梅子燉雞啊，極酸嘅酸梅帶回甘味啊，熟地燉龍骨啊，你睇呢個湯色咧就知呢碗湯去到咩水平。哇！你睇呢個濃色到好似嗰啲班沙咁啊，下面幾層都是湯啊。炒麵線啊，屬於潮汕人自己嘅炒麵，呢種口味肯定係全國通用嘅。你睇下夜晚真係街有街味啊！據說呢條街咧係最多潮汕人聚集嘅地方，基本上講兩句潮汕話，人哋會應你嘅。今期呢間店係十分之寶藏啊，因為佢真係喺巷裏面，下面幾層都是湯啊。哦，一晚上賣得完嗎？這裡當天賣完。哦，當天賣完啦，好足料喎呢個。哇，潮汕特有嘅炒麵線啊，呢個係。哇，你睇呢個濃色到好似嗰啲班沙咁啊！梅子燉雞啊，喺廣東嚟講我都係第一次飲。我覺得佢呢個就係濃酸同埋清酸嘅交界，但係佢酸完之後咧係帶嗰種回甘嗰種感覺啊！呢種有一種大酸大鹹嗰種感覺，但係酸完之後咧係帶回甘嘅。但我覺得佢呢個味咧唔一定好多人接受得到，但係接受得到之後咧係真係好舒服嘅。我覺得佢呢個咧真係可以將嗰啲生梅發揮到極致啊！哇！如果呢個點住嗰個燒鵝食啊，真係無比啊，都唔使點酸鵝汁啊，原湯化原食啊！佢哋呢個下邊嘅雞咧仲配埋呢個黃豆醬食啊！佢個黃豆味咧更加賦予咗嗰種鹹香嘅感覺啊，更加大鹹大酸啊！呢個20蚊嘅呢個黑豆熟地燉龍骨啊，好紮實嘅份量。哇，極其濃郁嘅嗰個生熟地嘅味道，佢係超級濃郁嘅料，佢唔會話唔捨得落料。都話廣東人嘅基因咧，80%就係湯水，20%係涼茶。呢碗你一黑到好似班沙咁啊！估唔到喺深圳咧都食到正宗嘅炒麵線啊，又係佢哋潮汕人自己嘅炒麵。佢就用標準嘅爆油嘅嗰種3層肉，跟住加埋呢個肉餅、芽菜。佢與其話係麵線，我覺得有啲似麵同埋米粉嘅結合體。喺潮汕當地咧，呢樣嘢都係叫長壽麵啊！真係吹爆呢樣嘢，鑊氣真係好勁。深夜刷到真係罪過啊！呢個係佢哋潮汕嘅炒麵籤，實質即係好似紅薯粉咁啊！軟軟糯糯好彈牙嘅優質碳水啊！呢個講翻好似嗰種天橋底嗰種攞出嚟炒嗰種，哇，個鑊氣真係勁到不得了！我第一次覺得咧，呢種紅薯粉原來唔係攞嚟燙，攞嚟炒都好好食嘅。有一種第一次發現咗嗰個炒螺絲粉嗰種震驚感啊！如果唔係入城中村，邊會有可能25蚊食到呢一種佢哋叫嚼瓜撈嘅呢種餅啊？試下。大量嘅角瓜、花生、菜脯、蝦仁整成嘅，佢口感咧同嗰個蠔仔烙係一個方向嘅，但係更加煙韌嘅，係咬起身 Q 彈彈，但係個味真係相當可以。整埋佢哋個點料嘅呢個潮汕披薩。但係呢個我覺得爭翻少少淮鹽咧，就更加好食。食到呢個角瓜烙咧，我都想直飛一次潮汕啦，好食。係一間喺城中村裏面性價比極之高嘅呢個燉湯潮汕小店。佢哋無論係湯啊，同埋嗰啲炒麵線、炒麵籤都係鑊氣好勁嘅。唯一有個缺點就係廣州冇咁嘅店，同埋只有夜晚先開。靚仔，條片出來再排隊都不要升價，千萬不要升價，好不好？不會不會。好，要讓更多人 keep 住這個評量證。OK，謝謝你。